好，大家好，我係38地產租，今日帶大家嚟長沙灣美居中心一個322尺一房嘅單位。美居中心位於元州街213號，喺1986年落成。樓底高大概8尺3寸，個廳大概係8尺乘以16尺半。我哋喺另外一個角度睇下，窗外景觀。呢間房大概係7尺乘以11尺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絕對可以放到一張 king size 嘅6尺床。景觀同個廳一樣。洗手間。最後就係廚房。好，我哋今日睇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，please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。